大家好啊，我係 Tommy Lam啊，早晨啊！今日咧非常之早，我而家咧幾點啊？9點鐘啊，9點鐘。咁啊，今日嚟到呢一個天水圍嘅嘉湖山莊。其實咧，我而家拍攝緊呢個期數咧，就會係第3期翠湖居。咁啊，成個嘉湖山莊咧15880個單位啦，有58座樓。點樣分咧？其實座座都一樣樣，係咪？成個嘉湖咧總共分咗6個期數嘅。第1期樂湖居，第2期上湖居，第3期翠湖居，第5期係麗湖居，第6期美湖居，第7期係景湖居。好啦，前者嗰3個期數冇免費專車嘅，後邊嗰3個期數住戶會有免費專車可以前往呢個天水圍西鐵站同埋新北方商場。咁但係呢，有一個位呢，我係非常之中意嘅，就係翠湖居。其實呢一個屋苑呢，門口你嘅前後左右啦，都會有晒所有嘅配套。點解我會咁講呢？因為天水圍呢，其實翠湖居喺正中間嘅位置，但係天水圍嘅市中心亦都喺中間，即係翠湖居啦、柏慧豪苑啦、Yoho West 呢3個嘅屋苑呢，其實就係響天水圍嘅中間，咁亦都係交通最方便嘅地方。嗱，先講翠湖居先啦。屋苑嘅正門口，你可以有呢一個天水圍輕鐵站，旁邊咧又會有巴士站，巴士咧又會係所有嘅車都可以到嘅喎。即係有啲期數咧，你樓下可能有啲車會冇嘅，但係翠湖居反就相反，所有車都有。你要969有967，又會有機場巴士，有 A 車有 E 車，跟住咧仲有啲咩九巴咧？上水、荃灣、旺角、尖沙咀、紅磡、九龍灣、沙田，係嘛？即係其實呢啲咁嘅線路咧係好多，根本都你唔使擔心有冇車搭，其實就唔使諗呢個問題。你去到巴士站咪有車咯，因為天水圍其實發展咗幾耐咧，都講緊成30年㗎啦嘛。咁咧巴士線真係好完善嘅，畢竟當年90年嘅時候，長江喺呢一個地方起完樓，再政府打造呢個天水圍新市鎮嘅時候，又安置咗好多公營房屋喺天水圍，啱唔啱？嗰陣時個個都喺度鬧緊呢個區有4個字俾佢嘅，我唔再講啦，我住緊呢一區㗎，我唔中意㗎，知唔知啊？好啦，介紹下單位先。今日睇呢個單位係嘉湖山莊第3期嘅翠湖居，呢個單位咧有晒裝修㗎，而家業主咧放賣個價錢係458萬叫價，咁其實廚房、廁所、地下所有嘢做晒，仲有一樣嘢係咩呢？佢夠高層啦。今日好大霧，坦白講唔係好睇到，咁但係你係會隱約見到有海景嘅。嗱，點解我會講呢度非常之方便呢？首先，呢一度係屋苑門口，呢個十字路口嘅馬路嚟嘅。你樓下呢間係天水圍官立小學，對面呢度呢個位置就已經係天水村嘅商場同埋街市。咁呢個位置其實你係點樣呢？過對面馬路就已經係㗎啦。咁你呢一度可以買餸，有百佳，有酒樓，有759，有美心、大家樂、麥當勞，好多嘢可以俾你揀，可以俾你食。咁另外咧，第二樣嘢嘅係你喺呢一個門口轉你嘅左手邊行大概2分鐘度啦，你就已經會有呢一個天水嘅輕鐵啦，同埋會有天水村嗰個巴士站。嗰個巴士站咧個名叫做天水圍公園。好啦，呢一個係第一。第二，翠湖居咧側邊會有個側門㗎，側門呢一個位置會望到喺呢一個位。側門出咗去之後，過對面馬路會係咩呢？T-Time 商場。咁其實呢一間係循道衛理小學，佢嘅隔離就已經係 T-Time 嗰個商場入口。咁而家可以再仔細望下個景觀，係咪好開揚啊？呢個單位咧係4座嘅高層 F 室。咁呢一個單位咧，你正前方呢一個位，我手指嗰個位置就已經係深圳灣大橋，會望到海嘅。但係今日能見度好低啊，所以就睇唔到。不過你都會見到好開揚嘅景觀嘅。好啦，咁翠湖居樓下亦都會有間惠康喺入邊嘅。閂翻個窗先，好，跟住。咁啊，成間屋咧，其實而家做晒裝修啦，頭先都講咗啦。咁呢度係單位個大門口，打開咗咧，其實佢嘅左手邊呢一幅牆係可以做個高身嘅櫃嘅。
好多居民都會喺呢一度做過鞋櫃，咁有啲就會做過上下櫃啦，咁中間偷空佢愛嚟擺下啲鎖匙啊等等嘅嘢，又或者係嗰啲通告啊、回條啊嗰啲嘢啦。咁而家望到呢個位置就係客廳，好多人成日都話㗎啦，嘉湖山莊衰咩呢？鑽石廳，係啊，佢係鑽石廳，但係其實佢都幾好用嘅。咁好似呢度咁樣擺3座位 sofa 啦，你拍到尾㗎。咁跟住呢，電視機點樣呢？挨住角落頭呢個位置做掛牆電視機，咁你拉過嚟睇，你可以垂直，亦都可以拉過去俾食飯嗰度睇。咁其實一舉兩得啦。鑽石廳唔係話唔好，但係呢，佢大鑽石嘅話係好好用嘅。同埋鑽石廳有一樣嘢我比較中意就係你私隱度好高。我個窗直望出去，我最多都係望到隔離嗰座啫嘛，但係我唔會望到我隔離嗰間屋噶嘛，係嘛？好，咁客廳我哋介紹完啦，跟住我哋去飯廳。而家佢連冷氣機都換過㗎。飯廳呢一度呢，你會見到業主有啲工程嘅嘢擺咗喺度嘅，因為呢個單位而家其實放賣同放租，你會見到業主非常之有誠意嘅。上手租客走咗之後，佢全屋重新做過油漆。咁就希望下手個住戶住得好，咁所以其實價錢佢放賣同放租嘅。跟住我哋入廚房，入到嚟廚房呢，佢做咗個趟門，跟住呢，再入就會係見到雙頭電磁爐，跟住就抽油煙機，右手邊係抽氣扇，仲有窗可以打開。咁左邊呢，就會係個洗手盤。咁下邊全部都係一組櫃啦。咁地下就用咗深色嘅黑色磚啊。咁而家呢個窿就係擺雪櫃同洗衣機個位啦。咁上邊亦都有一組嘅吊櫃。廚房呢，我哋都參觀完啦，跟住我哋入去房同埋睡房、洗手間嗰啲。呢條走廊其實嘉湖山莊呢，佢個間隔真係幾好用嘅，短啊嘛走廊，咁所以其實個 size 都夠嘅。咁我哋先睇咗洗手間先，洗手間都重新做過㗎啦，你會見到係轉咗個洗面盤啦，跟住上邊會有吊鏡櫃，咁座廁佢都換咗嘅，咁然後你會見到有個熱水爐，咁熱水爐嘅後邊就轉咗做企缸，原裝呢其實係浴缸嚟㗎嘛，佢而家呢一個係企缸嚟嘅。咁所有廁所都有齊晒窗啊！你見到左邊有三角，右邊企缸嗰度仲有個抽氣扇窗。其實呢一個係比較好用嘅，因為你個廁所唔會濕啊。跟住呢個係第一間房。如果計房嘅 size 呢，你喺盡頭嗰度挨住窗台位，直接擺張4隻床。咁你窗台嗰度擺下其他嗰啲公仔嘅嘢啦。咁窗就係咁樣啦，同廳個景一樣嘅。再上係窗口式冷氣機。咁翠湖呢一個單位呢，呢度有個角，有啲居民呢，佢會喺呢度擺嘢嘅，有啲呢，就可能揾塊做個櫃仔擺下嘢咯，咁就封咗個窗佢咯。有啲人唔敢做。咁跟住呢，我哋褪過嚟呢，就會見睡房嗰個門右手邊嗰個位啦，通常就係呢一度擺個衣櫃。頭先好似唔記得咗講單位實用面積，呢間係449尺。再入係主人房，咁啊右手邊係個窗台啦，咁你左手邊就會係你間房啦。通常擺床呢就會喺呢度打直擺，咁跟住呢喺呢個位就擺個衣櫃，咁冷氣機就喺房嘅中間。好啦，咁啊其實呢翠湖居，我係真心好中意嘅。點解呢？頭先講咗2個商場㗎咋。其實翠湖居咧係3同4座嘅後門，會有個側門可以出去嘅，一出去就會係天水圍公園同埋銀座。咁即係講緊你會有咩商場呢？會有天水商場、T Town 商場、銀座商場。一個屋苑擁有咗3個商場，仲要係全個天水圍最大嘅3個商場。街市有2個，一個天水，一個 T Town， 係啦。咁跟住呢，仲會有咩呢？你行去後門，仲會有個天水圍嘅公園巴士總站。巴士總站喎，呢啲咩車都有啦。成個天水圍去唔到嘅直線巴士線有咩呢？銅鑼灣打後去唔到，跟住就係大圍啊、馬鞍山啊去唔到，其他全部都有。巴士喎，其他全部都有。
咁好方便啦。其實呢個區我唔覺得差㗎，我住緊呢一度係咪先？好啦，多謝各位收睇。嗱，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睇呢個單位，記得喺我影片下邊撳資訊欄，click 咗入去，你可以見到我嘅 WhatsApp 直接連結，然後你可以撳 WhatsApp 直接同我對話。咁話俾我知你想要咩要求啊、價錢啊、環境啊、屋苑啊、座數啊，乜都得。咁啊，多謝各位收睇啦，下一集見，拜拜。